灣區知多啲，生活豐富啲。Hello， 我係 Leo。係，我係 Mia。係啦，咁前期咧同大家介紹過南灣兩個比較 hit 同埋熱賣嘅一個樓盤啦。咁 Mia 今期咧，我哋就大家睇一睇南灣片區比較核心嘅一個商圈，即係有得食有得玩嘅地方，究竟喺邊度係點樣嘅？咁 OK。今期咧，我哋就主要位於咧就係珠海市第一個華發商都，咁喺2014年咧就正式開業。咁目前啦，除咗呢個華發商都啦，仲有十字門嘅華發商都啦，仲有金灣華發商都啦，仲有橫琴嘅華發商都嘅。咁目前咧雖然超過咗11年，咁目前呢個華發商都依然係珠海市最可以攞出嚟打嘅一個地標性嘅商業體嚟嘅。冇錯。OK， 咁今日咧事不宜遲，我哋大家入去探一探呢個華發商都入邊有啲咩好食，有啲咩好玩嘅，好唔好？OK。好，我哋出發。咁呢個華發商都咧，其實咧點講咧？以前成日嚟，依家就比較少嚟，因為其實佢點樣都算係呢邊嘅地標性嘅一個商業體。人流比較集中，每個星期日都會塞車，特別係好多香港嘅街坊啦，其實所熟知珠海啦，嚟嘅咧都係珠海嘅第一站，都係呢個華發商都。因為佢好大，18萬平方米，而且佢好多，你好似見到我左右兩邊咧呢啲化妝品啊，其實呢度基本上講得比較有名嘅化妝品嘅話，其實呢度都有噶啦。OK， 嗱，咁我哋依家咧係位於商都嘅 A 館，咁咧佢商都咧分咗 A、B、C 3個館嘅，咁咧就比較分化咧就比較清晰。咁其實咧好多嘢食啊、買嘢啊、超市咧都一應俱全啊。包括你左邊呢度星巴克、Starbucks 都有齊晒嘅。咁一樓咧最主要係啲賣衫褲嘅地方啦。咁二樓嘅話咧 A 館2樓嘅話亦都有好多嘢食，係啦。我哋而家上2樓睇下。上2樓睇下。嗱咩啊？行咗一圈啦，差唔多啦，個肚都有啲餓啦。咁我哋咧就去試一試食個 lunch 下午茶，然之後咧試個簡餐，睇下佢呢到底物價啦同埋上菜品質啦如何啦，O 唔 OK 啊？OK 啊。咁我哋就揀呢間啦，嗌購啦 ，Echo， 去試一試。佢呢度有披薩、哇！佢仲係大眾點評必食榜呢啲喎。啤酒。OK， 咁我哋先入去，我哋等下再影菜式俾大家睇睇。咁我哋咧入到嚟呢度啦，咁樣我哋睇啱啱我掃咗下嗰個菜單，你哋可以睇下大概佢嘅一個價錢係去到邊。其實佢好多嘢食嘅，咁咧可以見到右手邊呢度啦，咁佢有小食啊、湯啊、沙律啦。其實價錢嘅話都唔算話太貴嘅，咁如果係話過嚟食嘅，可以上去美團啊或者係抖音啊，可以睇下有冇 discount 嘅券啊，都 OK 嘅。咁我哋啱啱就點咗嘢食啦，
咁睇下菜上到嚟嘅時候嘅話，我哋再睇下佢嘅味道係點樣。咁我哋一陣間見。係啦，嗱，咁依家嘢咧就上齊啦，咁2個人點咗3份嘢，咁價錢咧亦都唔貴，118蚊。OK，咁照慣例，嗱，粉絲先食。OK，我哋就開動，咁食完之後咧，我哋就下一站去北山嘅北山大園院去行一行，去去睇一睇，係啦，咁啊先食嘢先。OK，我哋啱食飽啦，我哋又嚟到依家邊度啊？呢度對面嘅北山大院啦。係啦，今日正值星期六，我哋睇下人流多人到底係點樣。因為咧呢個北山大院咧，佢係一個懷舊嘅古村去改造嘅一個新嘅一個文藝嘅地方啦，包括食咗好多嘢啦，同埋一啲特色啦、創意嘅嘢啦、藝術啦，都喺呢度舉行嘅。冇錯。我哋等下入去睇啦，亦都會見到好多香港街坊嘅身影。係啦，咁我哋依家先去到嘅呢個咧，就係我哋一個北山村嘅佢哋當時嘅一個宗祠，楊氏大祠堂啦。咁呢度嘅話都可以行下啦，咁我哋就唔行入去啦，留翻少少神秘感俾街坊過嚟自己再睇下。咁我哋今日咧就行一圈，俾大家感受下呢邊嘅氛圍啦，同埋都有啲乜嘢啦，大家去簡單咁樣去睇睇都冇問題嘅。咁咧頭先咧就食咗夜下午茶啦，咁我哋過嚟北山大院度咧特登食我最中意食嘅雪糕啦。OK， 我哋入去。OK。Hello。有咩未介紹？佢可以試嘅，係啦，即係你中意食咩咧，佢就可以試嘅。不是甜筒的那個，我諗住整埋佢睇下，你可以睇下佢嗰個價錢。對，杯子。好 sweet 嘅雪糕啊，好唔好食啊？好食，真係好濃郁。係啦，咁北山咧今日咧就大家行到差唔多啦。咁今日南灣片區最主要嘅2個商圈咧，如果大家啦行完啦。咁有好多嘅嘢咧影唔到，同埋我哋冇拍入嚟嘅咧，需要到街坊咧自己嚟到實地去考察去睇一睇，娛樂一下，到一睇下有幾好玩，有幾好食。OK， 有興趣街坊想嚟南灣呢邊去行一行睇一睇，想攞更加多嘅攻略咧，或者係想點樣行，需要啲咩 tips 咧，下方可以 follow 或者係可以 PM 我哋嘅。今期我哋就到呢度啦，邊啊？OK， 我哋繼續行下先。好，拜拜。拜拜。